仔，女仔多謝好。今日自我介紹一下啦，大家。大家好，我係廢人，飾演廢人嘅周家樂，冇錯啦 ，thank you。 Hello， 大家好，我係陳瑩，咁喺痞子無間道係符令。Hello， 大家好，我係 JW， 我係高強。為什麼？大家好，我係朱仔朱敏瀚，我係公子慕容公子。好，呢部劇咧係我哋好似係痞子殿下嘅續作啊，可唔可以分享下呢部劇嘅同上一部劇嘅相同同埋唔同嘅點咧？覺得喺劇情上面有冇啲咩進步啊？絕對係唔同嘅，劇情上又好啦，以及我哋嗰個成個故事嘅情節啦，同埋我哋嘅角色都唔一樣啦。但係相同嘅地方就係都係用翻有啲無厘頭嘅風格啦，同埋都係用痞子開頭啦，即會有一個痞子在場啦，同埋我哋都係古裝咯。但係呢種古裝咧就冇受限於真實古裝嘅嗰種文化影響嘅，我哋係好有自己嘅文化嘅。咁呢個就係相似點同埋唔相似點咯。睇你哋嘅着裝都非常之特別啊！今日有冇話點解今日會咁特別着翻一 set 嘅服裝嚟到我哋嘅直播間咧？其實有少少心意嘅，因為今日係我哋痞子無間道最後一次嘅宣傳，而呢一個直播都係我哋最後4個一齊會做訪問形式嘅一個合體型。咁我哋就覺得我哋知道觀眾都比較中意我哋古裝呢個 look， 咁就想最後一次同大家着呢個 look， 咁我哋都其實好唔捨得，因為做完呢個直播之後咧，我哋就同呢套衫講拜拜咯。咁呢個服裝都非常之特別啊！你哋有冇話特別中意邊個嘅服裝？覺得佢特別可以 show 到自己嘅身材咁樣？係我就係咯，長期露手臂咯，係咯。展示一下。係啊，因為唔係我即係呢一套劇就基本上我得一套衫係有手袖嘅，咁所以咧經常拍攝嘅時候前面咧我都要即係要飛磅啦，咁就會靚啲咯。係冇錯，你 keep 到啊！呢個即係你嘅努力喺劇入面見到，佢個膊頭幾時都係好橫嘅。咁自己又會唔會喺服裝上面有一啲自己嘅小巧思加入去，定係都係。我哋冇，我哋都唔需要，因為我哋今次嘅 design 得非常之好，佢哋所有 detail 位都盡量去諗啲咩衫可以突顯嗰個角色嘅性格出嚟。咁我覺得今次嘅 design team 真係做得好好。我自己就好中意符令嘅衫嘅。我覺得我自己中意符令多過，即係佢個 look 係多過痞子一嘅萬兒嘅 look 嘅，咁所以我自己就好中意我啲衫，所以我好唔捨得今日最後一日着。着手咯，咁樣唔好玩衫。都係，其實都係阿瑩嘅提議嚟㗎。我哋着翻呢個古裝嚟見大家，因為係咯，真係鍾情呢套衫。啱啱彈幕都有講話豬仔着咁少會凍。今朝凍嘅，今朝凍嘅，但係大家都好熱情，所以就流汗添啊！而家佢就最啱我哋，因為我哋拍嘅真係啱啱夏天啊，夏天就好熱嘅，咁所以佢就比較舒服。因為第一套咧，我係好熱嘅。如果大家記得千尋嗰套咧，即係包到去頸，咁我每次除衫咧，啲衫都好濕嘅。係啊，辛苦服裝姐姐。所以呢一套就還翻俾你，俾翻個雞翼就。咁呢部劇啊，你哋覺得最可以吸引自己或者吸引觀眾嘅點係乜嘢咧？我覺得有兩睇嘅，因為我覺得我哋其實係好多可以好輕鬆，即係你真係好似我有個對白咁樣咧，你真係喺度煮緊飯或者去廁所或者咩行翻出嚟睇咧都 OK 嘅，即係可以好輕鬆咁樣搞笑一家人一齊睇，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因為我哋出去宣傳嘅時候，好多人或者我嘅朋友都係咁樣同我講，佢話我平時唔睇電視都會成日會想睇啊，因為覺得好搞笑啊咁樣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我哋可以多睇下啲彈幕，睇下有冇你哋想回應嘅地方啊嚇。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大少少啊？有少少。我就見到我見 Jenny 到瘦了很多。使唔使答下先？少晒會㗎。我都關服裝事㗎，因為咧啲服裝遮到我
唔靚嘅位都遮得好好。你冇唔靚嘅位嘅喎。其實拍呢套嘢嘅時候咧，大家都好辛苦嘅，即係我知道好多咧都係為咗個角色可愛啲，專登食多啲，去增肥，去。Thank you。係點解嘅？唔係因為其實我特登為咗呢個角色啦，監製咧係叫我剪短咗頭髮嘅。咁我係從來由我細個可能得幾歲嘅時候試過短頭髮，我係一路都未試過短頭髮噶咯。咁所以我係真係為咗呢一套劇剪走晒我啲頭髮。咁就你知我喺4個入面我係最矮嗰個啦。咁我又係阿妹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阿妹又短頭髮，咁好似圓咕碌咁幾搞笑，同埋我個角色係傻傻地咁樣噶嘛，所以其實係圓咕碌咁樣咯。係啊，出嚟我覺得個效果好好啊，好得意咯！我覺得你成到，再配合埋你個角色人設。咁我就啱想係，因為我做佢哥哥咧，我都想希望可以有個圓咕碌嘅妹妹嘅時候，都有個圓咕碌嘅哥哥。咁我就同埋我想挑戰下自己嘅樣，本身由方面變成圓形嘅話，係咩效果？咁我覺得我呢套劇都做到，好多時都見到我鹹煎餅咁樣，我記得。但係我好中意喎，我係好可愛啊！你而家瘦翻咧，就覺得唔似廢人咯。係啊，而家太多死角。而家似廢柴。嗰陣零死角。嗰時係零死角。圓形所以零死角。彈幕都有粉絲問啦，幾時會有第3部啊？會唔會話有啲現代時裝篇嘅皮子啊？呢個時候要俾個鏡頭監製，俾下監製睇下監製佢。睇下監製。佢而家寫緊啊！佢而家寫緊。而家用個電話喺度寫緊。我哋其實幾中意《痞子無間道》嘅結局嘅，我哋都覺得 wrap up 得幾好嘅，咁大家下個禮拜記住繼續留意啦。咁對於痞子呢個系列，我諗如果有時裝版，我哋都極度歡迎去嘗試嘅。講人哋講係非常。因為我哋淨係用古裝嘅 tone 去演，但係我哋未試過4個一齊合作係時裝對白同埋時裝嘅感情，即係所有嘢都個節奏啊，所有嘢都唔一樣嘅，我哋又未試過，都幾，我自己就期待嘅，如果有機會嘅話。Andy 可。我如果拍時裝嘅話，我就可以着高踭鞋啦。啊，係。咁我就睇落去真係唔會係咁樣咯，同你哋。冇事咁咁講到大結局啊，可唔可以同我哋劇透一下有咩精彩？可以，你哋問咩？我哋而家即刻所有都答晒。話俾你聽邊個係話埋俾你大飛聽，係啦。邊個係元宇宙？你哋夠膽問我哋邊個係小新？邊個係元宇宙？邊個係思春？邊個係？總之全部同你講晒啦，你而家問啦。我想知道邊個係星星。有嘅。你哋可以估下，呢個真係抵估，因為咧佢哋兩個咧係兩個好嘅演員，兩個係喺套劇入面嘅。因為有2隻星星嘅星星公同星星乸㗎嘛。咁佢哋係基本上係超辛苦，因為嗰套星星衫咧。唔係淨係2個人㗎。係有時有多1個人㗎。咦係3個，而3個演員咧都喺套劇入面嘅。係，但係3個演員咧都係男士嚟嘅，所以係冇一個星星。唔係啊，有試過一個女仔做一個，有一次試過㗎。哦，係喎。有一次試過。個鼻好尖㗎嗰個女仔。好瘦㗎佢。係啊。記唔記得啊？嗰啲 jawline 好出㗎。係呢一輯定上一輯啊？呢一輯。好似係呢一輯。就係做星星乸咯。係啊，辛苦啊。哦，所以2位矮啲嘅演員咧，嗱，而家你要估嘅係要揾出做星星嘅演員啊，總共有3個男仔同埋1個女仔，而矮啲嗰2個即係女仔同埋另外一個矮啲嘅男演員咧，分別就係做星星乸。3男1女，好我似你揾我見到有人問，有人寫喺度問啦。有人寫 J Dub 係咪小新？我又想問翻你啦，點解你覺得 J Dub 係小新先？300字。係咯，點解覺得我係小新咧？請試下用300字或以上有咩解釋原因覺得我係小你新？試下而家黐撇須。又有人講話好想知廢人係唔係就係大飛？點解你覺得廢人係大飛先？如果你哋討論到一個點出嚟，我哋係可以答你嘅，但係即係咪大家互相交流啊嘛？同啲 fans。好得喎。可以用普通話同佢溝通一下喎，有啲可能都會識講普通話嘅喎。唔係，我而家就係睇緊佢有啲咩 comment，等我可以用國語同佢交流。但係呢個頭先已經睇咗呢個。胡旺達的科莫多龍，忘不了之心走去哪裡？哇，這個犀利了！忘不了之心是會
馬上就出來了。我想講咧因為我哋喺小紅書嘅平台做 live 啦，我自己係有個小紅書賬號嘅，咁我自己都幾中意睇大家對對彼此無間道寫嘅留言同埋你哋開嘅 post 啦。咁我每日夜晚瞓覺前都會望下你哋寫嘅嘢。咁首先就好想多謝你哋每個人會寫好多心思同埋出 post。咁咧你哋啱有嗰個問就係忘不了之心究竟去咗邊？我係見到有一個 post 係估中咗嘅。你知唔知我講邊個？邊個？我好似有睇過，但我唔記得咗一時之間。你試下講多少少。咁我咪劇透咯，係嘛？哦，你估中咗啦，恭喜你，恭喜你哦！咁我當穿嘅時候你就知我係講緊你㗎啦。係有幅圖嘅，因為直情係指埋，就喺呢度咯。好叻啊！就喺嗰度，覺得忘不了之心。咁除咗呢個之外，仲有冇話啲咩嘢令你好印象深刻嘅 comment， 或者係佢哋發現咗有啲咩好勁嘅點？你哋剛剛我看到有個 comment 說身高，應該說因為身高，所以知道他是小心。你有怎樣的回應？我覺得我的身高跟很多女生都是一樣啊。小心不是男生嗎？你講了以後。對啊。所以為什麼覺得我是小生呢？沒有啊，他說小生很矮，他沒有說你很矮啊，沒有啊。我看不到那個電視壞了，真的壞了，看不到你們的 comments 啊。大家都希望有情人終成眷屬，所以希望你是小心吧。哦。他們有說雀龍下面。佢哋都睇得好 deep 啊。你劇透啊？沒有，雀龍下面，我就說這個答案不一定對啊。佢話可唔可以碌翻上去㗎？Thank you。佢話前面有一節。係咪已經？即係睇翻頭先嗰啲 comment。唔緊要咯，我哋 keep 住，係咯，如果OK。畫面上就是 J W 的樣，沒有啊，佢未穿。嗰個唔一定係樣嚟嘅，背面。唔係啊，你有幅嗰個嗰張卡啊，嗰張卡嗰張畫。可唔可以？你哋有冇 marker 啊？我想試下喺度畫，睇下會唔會似小生。可以嗎？沒有。我見到彈幕上面咧話追得冇偶像包袱，咁大家演喜劇會唔會話有啲偶像包袱喺身上面咧？完全冇啦！我少少後悔而家睇翻。我都係啊！我哋係咪特別女仔咧？我又唔知可唔可以咁講，但係我哋兩個係真係都幾豁晒出去演所有嘢，即係我哋壞女孩嗰段啦。我有好多 scene， 我而家睇翻，我覺得有少少後悔，可以 keep 翻少形象。係啦，可以 keep 翻少少，我好似豁得太出。我都係啊！即係豁得太出到一個點，好似大家好似冇特別去 appreciate 喎。應該再收斂下少。我覺得你兩個今次好 surprising，即係你兩個嘅演繹同埋嗰個形象出到嚟咧，因為冇人估過你哋咁搞笑。咁你哋茶餐廳嘅先又好啦，壞女孩嘅先又好啦，基本上都係喺我哋彼子最好笑嗰幾個精華嘅 top 嚟嘅喎。所以我覺得今次你哋放低形象去做係一個非常正確嘅決定。我就唔同咧，因為我成套我都抱住偶像包袱去做。係我有好多㗎，我冇當喜劇咁演咯，我全程我就當自己係無間道嘅梁朝偉。咁所以我出到嚟嗰個喜劇效果反而就唔係好似你哋咁好笑咯。因為我專登嘅。OK。用梁朝偉個通嚟做個自我介紹咧。你而家個嘴係用緊佢個嘴咯。咁佢本身同梁朝偉一樣咁靚仔啊嘛。好高嘅評價。Anyways，係啦。所以係咯，我覺得你哋冇偶包。咁豬仔咧，你有冇偶包？我本身就係嗰個包袱，唔需要孭住呢個包袱，即係本身係嗰個包袱就點掉低都有嗰個喺度。係咪要繼續做緊呢個訪問？係嘛？佢係朝偉，我咪話齋。OK，我講少少啦。
啦，因為我接符靈呢一個角色，我收到劇本同埋監製同我講呢一個故事，講呢個角色嘅時候咧，佢都有俾一個 reference 我嘅，咁同埋佢就話啊，符靈係一個比較神經質癲癲得得嘅一個狀態。咁同埋的而且確符靈頭嗰20，好有力量啊！啱啱嗰度。我有首歌叫 Juicy Girl。好，我唔記得我想講咩啦，唔記得。唔係，你到20集都係戀愛腦嘅。因為你問我有冇偶像包袱，係啦，咁所以個答案係因為個角色嘅個故事同埋佢個 design， 即係佢個 backstory 都係一個咁樣嘅女仔。咁我覺得我哋又唔係專登話唔想有偶像包袱嘅，係我哋好深信我哋已經係嗰個角色啦。因為高強都係一個比較蠢。所以我從來都話你哋都好入戲㗎。咁所以其實我哋唔係專登冇偶像包袱，我哋係太入戲啫。係啊。佢成日話自己喺個 set 度唔入戲，其實佢好入戲。我係專業，我係好專業咁樣入咗個角色。所以你唔能夠話我入戲。佢根本就呃埋自己。係啊，門呃係咯。佢同你有任何不和啊、霎氣啊，係因為佢已經係嗰個角色。係啊。係啊，Exactly 係啊，係真係好高喎！呢個做法。不過我睇今個禮拜嗰啲集數咧，即係我係對你特別差嘅。係啊。係啊。但係你話你係劇情嚟㗎每個月都又會嚟一下嗰個講嘛㗎啫嘛，即係藉口嚟啊嘛。係啊。嗰個係咪阿廉嚟㗎？真係。咦？係啊！真係㗎。係啊！佢帳號係呢個。應該係啊。好似係啊。黏曹永廉係咪黏啊？真係㗎！喂，廉。阿廉。廉早晨啊，廉。阿廉，我哋喺 TVB 啫喎。誒5樓。廉哥。廉哥。5A 啊。喺內地。哦。都冇問題㗎，過嚟啊！可唔可以有個題目話，可唔可以表演下隨意門秘笈？隨意神功。係啊係啊。隨意神功識喎。唔好咁講，其實大家只要有心，人人都識隨意神功。因為隨意神功嘅精髓就係在於好隨意。Just make it casual, just anything. Yeah, this is 隨意神功。我記得你嘅第一式係咁樣。嗰陣我哋圍住四角咧打，因為你同阿之恒都識第一式㗎嘛，係嘛？哦。係嘛？我都真係唔記得咗，我就記得有招隨波逐流咯。除此之外就冇啦。隨意神功要額外收費。小紅書有冇嗰啲咩禮物嗰啲要訂出嚟送嗰啲㗎？我講笑咗冇。好黃 Sir 啱啱都回覆咗，佢話佢喺貴州。見到啊，見到啊。哦。好，接落嚟我哋就進行一個遊戲啦。咁4位我哋一齊玩一個分成2組，嘉樂同埋陳瑩一組，跟住兩個一組，跟住就玩一個3個字嘅遊戲。比如話唔係呢個唔係分組嘅，唔好意思。就係比如話講3個字嘅遊戲，比如話我話菠蘿包咁樣3個字。咁我要講3個字嘅藝人，一人講1個字，要接落去講。哦。好啊。咁要成一個係真人嘅名嘅喎。咁我哋嘅4個人應該點樣分配？就係一路輪。即係 keep 住咯，即係作一個新嘅咁樣。玩咁有冇一個主嘅題目嘅？會有嘅。好啊。玩3輪啦。第一輪係我哋要講出就係要一共講出3部下。講出3個字嘅港劇，從豬仔開始。好。愛會加知3個字啦已經，新名。新 OK，示範完畢，再嚟過，重新嚟。OK，咁呢個係我開始係咪？我3個字，一定要3個字。3個字。公。心。我可以講你可以講。雞。OK。毛。到你啦。今日。刀。我要到啊！有咁樣去啊？其實應該係佢先有到我嘅。係。一定要3個字啊？3個字。唔係永遠就我哋喺度作題目最難啦。 3個字嘅。等下先啦。好。秦。記。好 OK，呢班算過關啦。咁再算過關係過關。唔得，放水㗎啦。咁講出3個字嘅藝人。OK，
OK，哦，哦， 3個字我先嘅時候黃。一係你一係你。我先啦，浩信。Nice。我再嚟， OK。黃斌。Oh, nice, nice, yes。 OK OK，我先。黃鐘茶。Nice, good job。我先，黃白。明。好，咁最後一個題目就係請輪流講出3個字嘅食物。哦，哦。3個字食物。咪都得咯。我先波。攞包。你可以開題我先。諗緊鹹水。角雞。比飯。哦，咁你辣椒。油冰丁係 OK 嘅。 no，點解啊因為3個字啊嘛。辣椒油咯。sorry，咁我哋而家咁樣啦。如果你哋可以表演一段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同觀眾發一發福利，抽下獎，送出我哋痞子無間道嘅周邊小禮物。好好好。咁你哋表演一段我哋茶餐廳嘅戲，好唔好啊？就咁決定啦。好啊好啊好。點發揮？有冇水俾我諗一諗？呢個有。冇道具冇道具啊！冇道具個精髓就係個道具。唔係啊，個精髓係你講出嚟啊嘛，個態度。態度。個態度大過精髓。態度句。個道具都係正常。唔係個道具，我覺得個精髓係你俾人淋濕。唔係，嗰個都係精髓，但係依家喺呢一刻好，個精髓就喺個態度度。好，好，好，好。咁你開始啦，你。我扮阿瑩咯，我扮阿瑩咯。哦。使咩啊？有咩事啊？咁好笑容嘅，點嗌人問㗎？呢個唔係笑容啊，呢個係恥笑。哦。呢個係恥笑嚟㗎。恥笑你喎。跟住摁住。哦，即係笑住。食乜啊？涼茶。你咁樣係，你咁樣係，你咁樣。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要。我就係個包袱，你明唔明啊？應該係咁樣。哇！係咪咧？個包袱太重啦。包重一啲。呢個師兄好似醉咗，冇禮貌。得。好，好嚟開始3、2、1 ，action！食咩啊？食咩啊？雞餅餐、兩餐，食咩啊？可唔可以講多次啊？即係食咩啊？我即係凍檸茶啦，即係凍咖啡啦。食咩啊？凍檸茶。哦，好啊，凍檸茶啊，凍咖啡啊我。要齋啡。我要多糖。好啊，即係公仔麵啦。要咩啊？都係公仔麵咯。即係菠蘿油啦。可唔可以講多次有咩啊？食屎啊！幾好喎！最尾嗰個神髓捉得幾好喎。捉啱咗。超級好，好彈幕嘅朋友可以多啲踴躍嘅發言，咁我哋一陣間咧就要等大家同我哋一齊接個圖，跟住抽一個第3名啦，第3名觀眾就可以攞到我哋嘅小禮物。即係3名觀眾，OK。唔係，第而家3名先抽一個，我哋呢一 round 先抽一個，好。哦。你哋即係數數3、2、1，跟住可以 cap 圖，跟住第3位觀眾。哦，即係 cap 圖之後。哦，就可以咁呢個禮物使唔使俾大家睇到？誒，係你嘅喎。係你嚟嘅好喎啊。我仲係着緊呢套衫喎，今日。哇！使唔使話數可以打開嚟秒數㗎顯？示一下，因為我哋嘅直播可能會有少少延遲，所以等觀眾佢哋發呢一個係留言下。扶靈嘅抹汗。所以大家繼續留言啦。非常精好美，多謝。咁我哋使唔使數秒數？可以。好10、9、8、7、6、5、4、3、2、1 cap。好，交俾你。好第3位可以講下。好，第3位
佢叫做 CYY， 有個係呢個啦 CYY。好，呢位朋友可以聯繫下我哋後台，跟住就會有小禮物有個寄出嘟就係俾你㗎啦。CYY，yes。Thank you。好，繼續我哋嘅問答環節啦。咁呢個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哋拍攝時候有啲咩發生咗啲咩特別好笑嘅事情咧？好笑。就係之前冇講過嘅，因為呢次大爆料啊嘛，要講啲未講過嘅。好好笑嘅嘢，或者有啲咩位自己就係自己演嗰陣時咧，覺得我自由發揮咗，我演得特別好嘅。特別好啊！哇！我講先啦，其實我即係我覺得我忍笑都幾叻嘅 OK 嘅係，但係我呢一套劇裏面咧，我都發現咗有1至2處嘅地方咧係笑咗，然後係出到嚟個成品都係笑咗。有一個地方就係阿娘親埋去你嗰度你吐血，跟住咧我要笑，但係我嗰個場嘅狀態應該要係少少嬲緊唔知乜嘢，係即係目睹兇光咁望住你，然後我都忍唔住笑，然後就要遮住。然後出到街係出咗街，喺個 Y shot 度，有人留意到 cap 翻俾我先見到。咁我覺得係，我覺得被子係可以容納呢一啲咁樣嘅位。其實我哋茶餐廳嗰段 J W 基本上大部分 take 都係忍，有係啊，有少少好似焗蟹咁嘅狀態。但係我哋就好中意嗰樣嘢。係啊，其實你睇茶餐廳嗰幕咧，其實你會見到我係想有幾下我咁樣我係笑咗出嚟嘅，跟住我嘟嘴嗰下我係其實係想笑，但係我即係我係吞咗佢入去，因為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倒嘅時候，其實我係已經濕晒㗎啦嘛，即係我係佢有幾下直情係倒嗰杯嘢，係啲嘢直入我鼻入面，我係咁樣索咗一下，所以其實我全身你睇唔到條褲，係條褲都係已經係濕晒嘅，所以其實唔可以 NG 得太多次。咁所以有幾下我係真係想笑，但我係咁樣先可以即係入埋落去嗰套戲嗰個落埋去嗰場戲。係啊，落埋去場戲入面咯，即係點樣可以將你嘅笑或者點可以將你嗰個情感入埋去，就係咁樣做咗。好好喎，真係。我啲焗蟹一焗就已經覺㗎啦嘛，你嗰下我真係唔覺你焗緊蟹。佢純熟到要融入埋個戲度。其他人咧，其他人哋有冇啲分享？誒，我分享嘅嗰個。我 add on 咗喺佢度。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大家表演一個就係大家經典嘅一個動作，或者係一個片段，比如話公子啊，經典就係搽唇膏啊咁樣。我可以即刻表演俾你睇。唔係佢好乞人憎㗎個嘴，嘟得。佢嗰個開晒㗎。俾我特寫2位男士。哇！你哋揸住同一支唇膏喎。係啊，係今朝佢送俾我。哇！唔好問我點解。有咩事啊？有咩冇故事啊？呢度好乞人憎㗎真係。我都唔知你嗰個搽潤唇膏嘅方法。邊個？你唔覺得咁樣搽得出色啲咩？唔係啊！最黐線係你有一幕係你一路救緊跳我，崖嘅時候係我跳崖嗰陣你救緊我都可以一路跳崖一路搽潤唇膏，佢係癲咗咯。嗰一幕我係好難忘嘅。係啊，嗰一幕我覺得係好出色。真係講哇！但係係啊，而家仲未穿啊。其實個潤唇膏都係有原因嘅。點解啊？不如而家講啦。哦其實即係照講啦，唔緊要。其實支唇膏係小新送俾我。係啊，所以咧，我譬如果睇得仔細啲嘅觀眾咧，我咪有唔知10零集同你逼分嘅，我係一路揸住支唇膏依依不捨嘅。係啊，我有做呢一啲咁樣嘅位置。哦，呢個真係。內心戲好多。咁有冇啲咩內心戲係大家未發掘得到，而你當時演嘅時候係帶有呢啲咁嘅思想可以有分享？我呢個係我好想講嘅，因為我想講
嘅喺監製啤住我，但係我都笑。你夠膽咩講？我想講因為我自己作為觀眾咧，我都會有一個諗法，點解好似符靈同埋廢人係好似突然間就變到好有愛，突然間就好似好重一個感覺。咁我作為觀眾，我都會有一個咁樣嘅諗法，但係因為我哋就知道成個劇本係點，咁就其實符靈同埋廢人點解會中意大家係有原因嘅，唔係無啦啦，亦都唔係突然間。可唔可以講佢？可唔可以 let's go？可唔可以下一個 step？係因為命中注定你要中意佢，你就點都會中意佢。咁所以其實佢哋嘅係雙向㗎嘛，好似突然因為本身廢人又唔係特別中意符靈。符靈都係好記掛住大飛，點解會突然間有一個感覺喺度？係因為佢哋就係有啲嘢咯。係啊，我想表達嘅總之唔係突然間㗎咯，但係就又真係要去到睇晒先，咁就會覺得好 sweet 啊！係啦，就係係啊，包括因為開頭廢人其實嘉樂都好俾心機，成日去查嗰啲搓手液嘅，但係因為來不即係我哋拍攝太多嘢要兼顧，咁未必下下每個 angle 都見到佢捽嗰個搓手液，咁我都覺得開頭廢人唔係好突出到你搓，即係嗰個，但係符靈好污糟邋遢，好多烏蠅咧就當然有好多 CG 幫到我啦。咁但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嚟㗎，即係符靈係好污糟。廢人係好乾淨，但係其實符靈開頭，如果你哋有留意到啊，我啲手指甲係長期白色嘅。咁點解白色咧？都有原因嘅，因為符靈其實本來係好乾淨，亦都係未講到嘅。咁但係呢啲位我好想講，因為我好似冇機會再講啦，係。好細緻，好中意。而呢啲 detail 位都係我哋自己去做出嚟。我自己演繹上都係咯，即係。但我又唔可以講太多住，因為我唔想影響到你哋睇呢個劇同埋佢自己發掘嗰啲細位嘅雅興。有機會啦，有機會話你哋知。我覺得我演嘅時候，即係我同公子演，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嗰個感覺，因為我喺我心目中你係虛噶嘛，因為你係成日攞住小新張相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同佢嗰個 sweet 係真係好似我會當姊妹咁樣咧，係啊姊妹，係我幫你除褲啦咁樣，因為我哋一齊沖涼啦，我都用完啲水啫嘛，冇所謂啦，即係好似姊妹咁樣，咁所以但係跟住慢慢就開始我係尋日嗰集就同你講咗，係喎，好似開始中意佢咯喎咁樣，咁所以都幾得意，我覺得我哋係好峰迴路轉嘅，內心非常之矛盾複雜。咁你哋如果再穿越翻呢部劇啊，你哋話會互相會唔會話想做邊一個角色咧？除咗自己嘅角色之外。我覺得你可以。可唔可以用普通話嚟同我哋回答下呢個問題？我唔記得咗我答案漢堡神偷。因為我覺得他的角色就那個層次很多。一開始出來的時候，他是正常的、很聰明的一個人，其實，後來被我插了一刀以後，就變傻子了。就這個傻子有分真傻，還有假傻。因為他好了以後，就是他之後不知道為什麼撞到腦袋，還是插了那個什麼，滅殺邊，就是那個滅殺邊一刀以後，他好像變正常了。正常以後，他要裝傻的那個傻也是另外一種傻，所以他一個角色可以演3種人設，就是我可以真傻，我可以假傻，我可以很聰明。我覺得這個是挺有難度的，就是一個挺有挑戰性的一個角色，我覺得挺好。完全認同。我想試一下你的爸爸，是不是分叔？是不是孫叔？孫叔，對，好高難度啊。對，挺難的。對，你們是幻想一下，如果他有頒獎典禮
然後他入圍了最佳男配角，他裡面所有片段都是睡，都是同一個其實同一個其實 pose。其實你們不知道，但是我們拍的時候有很多的片段，他真的是睡覺的。但是有一些他蠻辛苦的，就是他要站起來的，就有一場你們在公園裡面談天，他就一直站在旁邊去聽你們的。但是他快要醒來了。對，哦他要醒來。醒來了，對，下個禮拜他會醒來，然後有很大的劇情，就是因為他會。那一段戲，你跟他的那場戲我很喜歡，因為我們剛剛看了，然後就很感動，特別的感動。你們會看到的。好期待啊！然後我想做子恒個角色係咩啊？太歲。太歲，我想做太歲，因為我覺得其實跟阿強的那個角色，他的性格都是傻傻的，然後奇奇怪怪的這樣，但是其實他背後的故事是很悲慘。對，很悲慘的，所以我覺得他的角色都挺好演的。我想做饅頭，因為其實他很有戲，但是因為他不能表達，他表達不了，他就常常，其實他是真的是不是道具，但是他沒有動，所以就覺得他是假的。如果我來演他的話呢，可能會更好。因為昨天的開場有饅頭的世界觀，他的對白有對白。對，他很重要。看到有彈幕說福林演狗的時候已經很精彩了，很拼。謝謝。當時有沒有什麼內心活動？下一部戲，做動物，一隻狗。很多人都說很期待結局之後能再跟大家一起聊聊天。其實我們已經約了會一起看結局，對。對，那一天我們也好像會開一個。我們之前不如我哋之前開半個鐘，跟住之後再開10分鐘咁樣，maybe 15分鐘。可以啊。嚟同大家做個 review 係。絕對可以。那我們就約定你們。最後一天就是14號，14，對，14號。大概8點吧。8點鐘，大概是。8點半播啦。那可能我們可以8點做一個。我們8點做一個 live，然後8點半看劇，然後做完之後應該10點半再做另外一個 live。對，那時候你們有什麼問題的話，我們真的可以直接說，什麼都對說出來了。仔細的說一說裡面的伏筆是吧？好，咁我哋轉翻廣東話啦。咁呢次如果你哋再飾演一部戲，再演 CP 嘅話，會想演啲咩類型嘅 CP 呢？我好中意萬兒同阿四嘅關係多啲嘅。因為我覺得扶靈同廢人對我嚟講有啲難演，點解係因為扶靈其實到目前為止都係仍然有一個好忐忑嘅心同埋好忐忑嘅狀態。咁而佢呢個忐忑係好多位都令到我好卻步去表達甜蜜嘅一面。而萬兒同阿四就我唔係有暴力傾向啦，但係打你又幾爽嘅。我知，特別係過咗鏡之後，反應做得太好啦。係啊！有時我都睇到都覺得嗰下應該好傷。所以我自己中意嗰種關係多啲咯。佢有暴力傾向。我都同意你嘅説法。我都覺得唔知點解同你夾。即係你問我，如果係做霸道總裁嗰種，我幻想唔到。唔係我幻想唔到我覺得小鳥依人嘅你唔啱我。我都係中意啲暴力啲嘅陳瑩。係，我都係中意啲。扶靈算唔算小鳥依人呢？其實有啲嘅，不過你個忐忑又影響咗我對你小鳥依人嘅嗰個接收咧。所以你問我俾我揀多次，我都會覺得萬兒同阿四係幾好嘅。你咧中意啲咩？你覺得咧？小妹同阿哥
高強，你覺得小妹好啲定高強好又或者啲？你可以暴力㗎。我麻麻地千都中意細契嗰個，嗰個討一面係嗰樣嘢，太一面，係啊，我都覺得冇乜經歷係，咁樣。係。其實霸道總裁都幾好，你係霸，我都覺得係等陣，你係霸道總裁定我係霸道總裁梗先？係我啦。我自己幻想你兩個啊，即係題外話啦，唔好意思啊，局外人提個 comment 嚟我覺得阿強加霸道總裁係要真心中意，棒聲因為你而家都仲有小係新小新嘅喺度隔住咗你。係即係如果佢冇咗小新，係你由唔中意到嗯咁，不過都幾典型韓劇 feel 喎。一個傻更更嘅入職女員工，唔知入到嚟就個霸道總裁咧，就開始好。其實而家都有少少霸道 feel 嘅，即係態度唔好啦，又未去到霸道總裁 feel 嘅。兩種 feel，但係都係喎，都係喎，係係㗎啊，但係如果因為我覺得你嗰種性格，如果係遇到好霸道嘅佢咧，其實係應該會幾即係我融化咗佢咁樣。係啦，冇錯啊，係咯。我想問霸道總裁係咪通常態度都唔好嘅？冷酷啲咯，高冷出啲咯。邊嘅人一定唔好，但係對外嘅人一定好。即係嗰啲嗰啲，咩嚟㗎？我唔知，總之 J 得霸總好玩喎。即係我做霸道總裁啊，睇唔睇到啊？我做翻千千咯。哇！冇啊，好難演啊！你大家哋記唔記得佢做千千？哇，好辛苦啊，頂唔到。咁聽講下個星期但冇話聽講下個星期傅玲會有一個大轉變喎。係啊，可唔可以透露下？可以啊，我可以講嘅就係我會着翻萬兒着過嘅衫啦。首先，我係好中意萬兒姐《痞子殿下》第一部嘅劇，咁我會着翻佢之前着過嘅衫啦。咁所以外形上係好大分別。性格上都基本上係差唔多180度轉咯，但係要經歷一個靈魂出竅嘅階段先嘅。我都差唔多講晒啦，其實就嚟講完，就嚟講到唔使睇了。咁阿瑩喺呢個劇入邊，佢演嘅係一個內心比較矛盾嘅角色啦。係啊咁有冇邊一刻或者演到邊個橋段嗰陣時，你自己覺得你同佢係好共情，你同佢係好相似嘅咧？我諗我最有傅玲嘅感覺，佢所有嘅痛就係應該我哋即將要播嘅分手嘅片段。我睇翻片我都感受到佢嗰個傷痛同埋佢嗰個不可能接受佢拒絕嘅感受，因為傅玲係用咗20集嘅忐忑同矛盾去終於放低大飛去接受廢人。咁點知呢一刻好晴天霹靂，你就話假㗎。同意。咁嗰一下我係都幾傷痛。嗰一下我覺得我最入到傅玲個心咯。咁所以之後嗰幾集我就暈咗嘅，俾我休息。另外一位當事人點諗咧？個人嚟講咧，係幾中意甜蜜嘅我哋嘅。即係傅玲同埋廢人有一啲甜蜜嘅環節。其實我好中意同你有一場戲叫我哋去完釣魚翻嚟，我哋去完野餐翻嚟，跟住你話點解你嘅嘢唔係咩我嗰段我哋自己度㗎。係啦，冇錯。咁都當然有好多我哋加減咗嘅對白啦。咁嗰場戲我覺得我幾中意個氣氛嘅，即係好似現代情侶都會講嘅嘢。我哋即係一 pair 咗成套劇，去到差唔多10幾集，終於有一啲真係甜蜜少少嘅情節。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幾好難得啊！其實我哋少咗好多對手戲啊，今次。係啦，冇錯，因為第一出嘅萬兒同阿四其實就好多呢啲，咁即係我同阿瑩係玩得好開心嘅嗰一種戲度，我哋可以自己設計好多，例如話啲動作有啲點樣萬兒去蝦阿四，但阿四又用智取咁樣，嗰啲劇本本身賦予咗，然之後再配合我哋嘅設計，嗰個關係好出得嚟好鮮明嘅。咁但係呢一套咧，我哋就少咗呢一種嘅氣氛。咁所以就會自己好 enjoy 拍嗰一種咯。有就好難得。係啦，冇錯。其實我自己其實都好中意分別同你哋嘅戲嘅，即係阿強嗰種傻更更同阿哥嗰種最係啊，其實今次你哋就多咗好多甜蜜嘅戲咯，即係啲踩腳啊。同意。我睇你哋嗰啲戲咧，
睇到心動㗎，睇到心動㗎，係係啊。下個禮拜有個好慘嘅戲嘅，嗯我趕JW 走嘅一場戲，趕佢離開一仗公司。呢套啲男人都係衰人嚟㗎喎。唔係啊，我記得係出自於愛。我記得嗰一幕我哋演嘅時候咧，我演完嗰度，哇！我睇翻我個妝咧，哇！好醜樣我喊到個妝，跟住我好驚出到嚟係好核突咯。我唔知因為我冇睇到 final version 係點樣樣，所以我都想睇下究竟會點。但冇問後面仲有冇吻戲？咩啊？後邊全部都係好多文戲，文戲戲哦。你講朱文漢戲？成套都係講中文學家。好期待啊！咁想問下豬豬啊，咁你如果你喺呢部，因為你喺呢部戲入邊有好多show 自己身材嘅鏡頭啊，咁有冇覺得喺呢部戲入邊影到自己嘅人生鏡頭，覺得哇我真係好靚仔喎咁樣？哦，呢個問題。哇！正如我開場所講咯，我係一個包袱啦。對唔住，重複個問題，我冇覺得自己好靚仔係咪？即係簡單啲嚟講。有冇一個鏡頭？有冇人生鏡頭覺得？我即係喺呢度有個人生鏡頭，有冇覺得好靚仔？我覺得我每個鏡頭都好靚仔。我覺得靚仔呢嘢太膚淺、太表面，係啊。但係基本上每個 shot 都好靚仔，90%都好靚仔。我講一講我想講啦，咁即係我哋因為我成日都唔會，因為我唔係成日拍劇，咁我第2次啦，真係，跟住咧好搞笑一樣嘢係，我係喺佢度學翻嚟嘅，佢就話俾你聽啊，呢一幕就係我喺成套劇入面第一次出現咁樣啦，永遠第一次出現咧就係會咁樣樣，你明唔明啊？你嗰陣時有教過話過俾我聽㗎，係要點？你咪喺客棧咧。你客棧你就係第一次出現啊嘛，所以咧佢會第一次出現，佢就會真係即係執得好啲佢，因為呢一個係我第一次出現嗰個 shot 咁樣啦，跟住話係喎，就係佢。你睇嗰個梅引子嘛？嗱，呢啲咪就係學一半唔學一半。我意思，我嗰場係我第一次出現，但係我第一次出現咧，唔係淨係即係講個樣，即係你盡量喺第一次出現咧，就要 show 到自己性格嗰樣嘢。係啦，出到自己個性格，咁樣你就會更加俾觀眾去清晰。哦，原來佢係呢個人物性格係做乜嘢嘅。因為我係完全冇呢個概念啊嘛，我根本完全唔知道死啦！我冇研究過究竟邊一個 shot 係我第一次出嚟就係嗰個。所以呢一套嘢第一個鏡頭咧，就係應該就係我搽唇膏㗎啦。係啊。係啦，就係。因為你一出到嚟就係。就念嗰首詩，然後搽唇膏咁樣。係啊。呢個人設立住咗，好型。對我嚟講，我好記得嗰幕咯。但係你冇呢樣嘢都冇影響到你個人設，即係你冇特別諗。因為原來我第一個就係同你中咗彩票。冇錯。跟住我就已經係咩事啊咩事，跟住我已經喺度啦，即係我已經係咗。我已經幫咗你啦。係多謝唔該。咁啱啱 JW 都提到係自己比較少演戲啊嘛，咁你覺得呢次嘅演戲有咩最大感受係乜嘢？最大感受啊，我覺得自己係有進步到嘅，呢樣嘢我自己係好開心嘅，我覺得係需要讚下自己嘅，因為如果我自己都唔讚下自己嘅話咧，就唔得啦，所以我覺得係咯，我係好開心嘅，因為我覺得自己係喺拍《痞子1》嘅時候咧，係喺佢哋身上啦、阿廉啊、阿康啊身上，我係學咗好多嘢，我自然吸收晒喺我身入面。咁跟住拍《痞子2》嘅時候，我就可以運用翻出嚟咯。咁所以對我嚟講，我係好 enjoy 㗎。我覺得拍《痞子2》嘅時候，即係我哋可以，我同佢哋每一位有要一齊做嗰幕嘅時候，我哋都會去一齊諗啲嘢出嚟咁樣咯。我覺得真係好快，我哋追得可以。多謝。咁如果喺現實生活中，兩位女士係更中意廢人呢一款，定係中意公子呢一款咧？哇！出寫。我哋兩個分別係。係咯，你哋兩個。佢就好實際啲咯，我就講嘅實際啲咯。
咁邊個係行動派啊？你而家係問緊MBTI 係嘛？唔係啊，即係邊個係？廢人公子一定係 E MBTI 人嚟嘅，係咩嚟㗎？廢人一定係 E 人啦。佢都係，因為佢成日都喺度公子結哦嗯，我咪撩就係界定 E，即係你中意行動派係嘛？我諗我會揀廢人，因為廢人廢人有咩好？係你如果你欣賞佢，你就會中意佢啦。但係佢可能係好外貌啦，即係個個會吸到好多人嘅眼珠咯。咁我覺得我會想舒服啲咁樣咯，即係唔使驚，哇！出面個個都覺得佢好好喎。佢係讚緊個角色，同埋讚緊豬仔本人，因為靚仔係豬仔本人嘅，但係個角色係個角色嘅。咩？我全部都係講緊角色。你咧？加埋彈幕話加埋阿四同埋千刀去入哦，揀。咁我一定揀阿四啊！咁話咩？我一定會揀阿四。但係千刀都好長情喎。我會揀千尋人格分裂。我揀千尋係啊。詳細講下理由，有冇詳細啲嘅理由啊？點解揀阿四啊？因為即係文采又即係好似識好多嘢，會我會中意一啲我覺得好少嘅 information 突然間講咗出嚟嗰啲嘅，即係你知唔知原來冷知識。係啦，我係中意呢一隻嘅，咁阿四完全係呢一個 type 咯。因為我中意傾下，你知唔知原來咧咁樣嘅喎，我就覺得好叻嘅你，可能係啲好無聊嘅事，但係就咁樣。好。咁呢次《喜之無間道》都有好多嘅動作戲啊，咁你哋有冇話有啲印象深刻或者係？哇！我又可以劇透啦。我唔講咁多啦，算啦。你講。點解？下個禮拜有一場大打戲，我哋四個係同時間吊威亞嘅。OK，that's true，係啊，真嘅。我覺得我就係似Marvel 嘅 Tom Holland，即係成日劇透之後唔俾人再俾佢再做訪問。過兩日咯，過兩日我同佢有一場我追住佢，跟住追到佢跌咗落井嘅，跟住兩個就專登我哋喺外景搭咗個井，廠又搭咗個井，跟住外景就吊個倒樹衝威亞嘅，咁我哋就好即係好近咯，兩個男人倒樹衝攬住跌落井咁。被逼係一個又濕又熱嘅環境嘅一條管道度，然後打交啦，落到去。互相係啦，感受到大家嘅氣息。落到去打交，但係其實個管內面都仲有好多男人去包住嗰個管，因為嗰個管即係始終係搭出嚟。係。咁裏面打交即係要有啲係啊，即係好多男人啊嗰度，我成日記得好多男人。呢件事陽氣好重喎。記得咧？咩啊？動作戲。打交。嚟緊你就會睇到㗎啦！嚟緊呢一個禮拜，哇！真係精彩啊！好辛苦啊！佢臨尾嗰啲動作戲。係啊，好辛苦。你真係要留意一下。佢長期係處於高位㗎。最有佢人生嘅高峰。你諗下，我嗰啲打戲，我隻腳係差唔多冇掂過地下㗎。係啊。係啊。勁嗰啲威亞。係啊。係啊。係冇威亞地去做呢件事。係啊，冇威亞地。冇威亞。一路長期打交，但係隻腳冇掂地下，唔掉威亞。嗰個輕功啊！好犀利啊！呢個真係好犀利，密切留意。咁彈幕都有好多人喺度講話，你哋四個嘅真係好相處，真係好有火花。有冇話諗住一齊去出個旅遊節目咧？出過啊！出過咯。再出咯。係啊，我哋好想再出多次㗎，希望公司會有冇得容許我哋咁做。籌款嘅呢度？嗰啲叫咩啊？嗰啲唔係眾籌 yes。應該冇。內地都得㗎。我哋就阿廉哥而家喺邊啊？貴州。貴州。好啊，就去貴州。做咩唔帶埋好我哋去？啊好啊。做咩唔帶埋我？廉哥。做咩唔帶走錯啦，離開咗。都有彈幕嘅朋友問，可唔可以講下吻戲嘅感受啊？有冇問氣啊？我哋冇啊，唔知啊，冇問氣喎。冇。問氣喎。我哋唔會俾呢一隻你哋兩個嘅吻氣啊，佢哋兩個吻氣。好吉咯！
係我人生食過最差嘅嘴唇咯。我嗰晚要飲咗呢一個忘情酒，我唔記得咗。佢好似用咗幾日時間去我唔記得去咗。 get out from 嗰件事。飲咗三斤3斤酒。一翻到屋企，Auntie問：做咩事啊？點解喊晒咁嘅？好想俾3支威士忌我先，俾啲茅台我先。你哋拍嗰段戲，我哋兩個喺後邊一路喺度睇住，係啊我好似長期 roll 住機影係啊你嘅反應，係我都 save 低咗套劇播完嗰陣，我就會播翻出嚟。係豬仔係絕對非常之唔中意男性嘅。欲拒還迎。咁好，我哋最後進行一個遊戲，跟住贏咗嘅一隊咧就可以抽出我哋最後尾嘅一份禮物啦。好。呢個遊戲咧就係講心入邊嘅説話，就係兩個人一組，跟住一個人心入邊諗住一件事物，跟住俾提示詞俾另外一個人，另外一個人就要根據提示詞去估出呢樣嘢係乜嘢。咁喺一人1分鐘嘅時間，睇下估到邊個最多。即係我自己作一個題目喺自己心入邊。係 OK。好，咁再俾個提示詞，佢可唔可以不斷問嘢㗎？可以 OK。可以。從佢開始先喺咯，佢好似好5個提示清楚佢詞內，5個提示詞內。嗯好，1分鐘，睇下答對幾個。我估。好啊。等係咪乜嘢題目都可以啊？乜嘢題目都可以。好，好而家計時開始1分鐘。 5個字。咁多。 5個字。跟住咧，繼續。你知無間道。喂，1分。跟住咧，得1分鐘係咪啊！到下一組？唔係1分鐘內你哋兩個。你兩個OK。3個字。朱文翰。啱啦。跟住咧， OK，再3個字啊。黃浩兒。又啱啦。2個字啊。陳瑩。啱啦。再3個字啊。周家樂。 OK，再2個字。豬仔。 Yes，再2個字啊。高強。係，再2個字啊。公子。係，再2個字啊。廢人。係，繼續3個字。你講咩我都話係。講個規矩出嚟啦，我已經知點玩呢個遊戲啦。大結局。係。無間道。係。幾點大結局？幾點大結局？幾多號？仲未係。到1分鐘咩？ 14號。啱。連續2小時。冇錯。停。停啊！我諗咁23題到啦。 23題啊嘛，OK 冇問題。23題啊嘛，冇問題。得你負責問你對個。我負責問，你估就得㗎啦。OK，好簡單嘅陣間。好啦，我係咪可以俾提示㗎？我可以。開始咗先啦，開始。可以。我每一個字可以俾5個提示啊嘛，係咪？係。哇，超簡單。咁你準備好咁開始我就開始啦。咁開始㗎啦。咁你重新計過先，因為未正式開始嘅。好。好啦，預備咯開始。喎。1個字嚟嘅啫，數字嚟嘅，你估3。中 OK。好，1個字。一個字。OK，你中咗2題㗎啦，而家下一個字。好，再下一個字。再下一個字。下一個字。5。OK，跟住再下一個字啊。6。中。7，唔好，下一個字。下一個字。8。你真係太靚啦！我俾啲難啲你，2個字。11。Oh my God! You're getting it. OK。再嚟個，再下一個字。再下一個字啊！13。人哋23題啊！OK，再嚟。14。下一題。下一題係咩啊？咁幾多個字？估下先，2個字。15。差唔多啦。再下一題2個字。 21。再下一題2個字。 Oh my God！22。哦 OK，要停啦，佢23都停。再下一題。停咗。OK，佢係22條嘅。我係22條。咁你都數到？佢啱啱數到22嘛，咪22條咯。頭先我哋去到25啊。係嘛？係，我哋25之後先翻返22嘅。 OK。係啊。OK。咁就多你哋一題咯。唉，輸咗俾你哋啫。咁不如一人抽一個，你就一組抽一個觀眾啊，好似啱啱咁樣抽下。觀眾多啲彈幕留言啦嚇。咁我哋數10秒之後 cap 第一個。10、9、8、7、6、4、3、2、1。咦？佢哋都要。唔係，佢哋需要咁9、8、7、6、5、4、3、2、1。第幾個啊？第3個。
夾咗個誒唔係 capital 會唔會睇到啲唔應該睇嘅相？嚇，啊啊 OK，饅頭啊，唔係饅頭 S 啊 S 啊 S S 跟住流汗，係遊戲紫色嗰隻，跟住即 S 係 S 流汗。流汗，公係啊仔 S S 嘅流汗。好，恭喜呢位觀眾喺後台留言俾我哋就可以領取到。數5秒就得啦，呢啲。 5、4、四、 3、三、 2、一， 1，都係第三個係咪？係。只喜歡你定欣。恭喜晒定欣。定欣你好啊！ OK，只咁喜歡你定欣心心。好，恭喜呢位觀眾，到時都係聯繫後台就可以領取到我哋嘅小禮物啦。 Thank you， Thank you。唔該。最後尾可唔可以同大家一齊唱一首主題曲？唱下啦，唱兩句啦，送啲福嚟俾我哋觀眾啦。我是發不起溫你。唔得。第一句。歌詞有冇觀眾朋友可以打幾句歌詞出嚟？我睇到我就識唱㗎啦。你只要幫我打一句出嚟，我就已經識唱㗎。我是花不起。唔係呢首啊，唔係呢首啊，或者天唔係呢首啊。痛的告別可以睇愛着當初的。資源啊，唔係啊，故事咁樣。唔係啊。望住當初的片段啊。有冇小編可以係有冇？我可以播下唔。係啊，你有冇歌詞俾我，我就歌可以詞。好，等陣下。或者可以唱《男兒從前為國》。哦，係啊，你唱，你唱，你啊，你唱啊！你有冇唱過啊？我從來好少喺公眾場上。哇！我覺得你真係，好我都嘢講係啦，㗎。我你真係應該要地啊嘛，跟住我播住被子一嚟瞓覺啦，跟住突然間朦朧起身，哇！有個男人唱曲咁正嘅，啱啱播一個片頭《男兒從前為國》。有啦，好。我哋唱 chorus 啦。望遠身與色初秀，望滿心唔啱喎，你寫啊呢度。望遠身與色初秀，晚問兩心邂逅，我數走在等候。若這心情為你燒腦，記住明日見。山高水長，這心曲繞梁不斷。個個都叫你唱喎，嘉樂。男兒從前為打啲歌詞出嚟啊！打啲歌詞出嚟，我考慮下。咁同大家安利下最後嘅結局啊，就係我唔捨得你哋喎，不如我哋傾多陣。 So sweet。講下你想講嘅嘢。講下你想講嘅嘢。我覺得今個禮拜係好多劇情發生，所有嘢都會即係啲嗰啲密碼嗰啲咩有個答案咯。係啲答案會出晒我哋嘅嚟伏咯。筆全部會一爆出嚟，所以唔係話浮出嚟，話現出嚟，爆出嚟。係爆出嚟真係。好勁！即係我覺得我哋頭嗰20集，可能有好多係滿足咗想即係輕輕鬆鬆一集笑完就算嘅觀眾。之後嗰5集就係還翻晒俾所有一路以嚟想睇劇情啊，想估啲伏筆係乜我哋好嘢，多鋪陳，都係啦，鋪咗20集。冇錯。同埋其實一路以嚟都有啲嘅，即係想喺你無謂咁無厘頭笑完之嘅中間又吉你一針咁樣，到之後你就會發現，哇！原來自己俾人吉咗咁多針㗎啦，咁好睇喎！原來套嘢咁樣咯。我跟住諗呢啲5集啊，你消化唔到。係啊。所以如果想消化得好啲咧，你試下由第一集開始睇，你開始，其實而家由第一集開始睇咧，都可以開始串連到，會估到啊，可能大家會估到啊邊個係大飛，邊個係元宇宙。你開始由第一集睇咧，你就會知道咁咯，係咯。即係個 pattern 就係一開始就係睇啦，咦？跟住然之後你就然之後你翻去第一集重新睇過，咁你就會重複呢個 pattern。到第二次睇嘅時候咧，你就會咁樣咯。
睇嚟都要睇多2次先得啊。咁痞子無間道而家都喺我哋埋堆堆 APP 度獨播啦。咁希望大家都繼續關注我哋嘅痞子無間道，講得啱關啊！注幾位藝人。好，係同大家拜拜啦！我哋我今日嘅直播就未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講得好快啫。走啦。唔係我想借呢個機會多謝咁多位觀眾咁支持同埋咁俾咁多耐性我哋，因為我哋都知你哋等咗好耐先至睇到痞子無間道，咁我哋都知道小紅書有一班 fans 都真係好忠實嘅 fans，又重睇翻第一篇啦，又會每日去睇我哋嘅劇情啦，咁好多謝你哋對我哋嘅愛，好多謝你哋對我哋嘅支持同埋耐性，因為我哋都知而家剩翻5集去講咁多劇情係真係可能會有啲位可能慢咗少少啦，咁所以多謝你哋嘅耐性啦。咁到最後就係記住留意痞子無間道。好，今晚都要睇埋堆堆 APP 嘅痞子無間道啦。 Yes。好，你哋繼續喺小紅書度出 post，因為我都成日睇嘅，即係你哋出嗰啲 post 咧，我會睇。係 at 埋我大家。黃浩兒我啊，我覺得。同埋好想阿瑩提一提，因為都好想多謝翻真係好用心睇嘅觀眾，即係你哋見到嗰啲細節再 po 翻出嚟咧。呢啲細節仲細過我哋睇劇本嗰啲細係節。啊，嗰啲真係抵賺抵食。同埋我好中意睇到你哋去估下邊個打邊個，然後我見到你哋估錯，我會好開心。係，但係好多謝大家即係好主動去係啊，我哋去見到你哋寫嘅嘢都好鼓勵到我哋嘅，咁所以係啦，都係多謝你哋啦。咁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哋最後嗰5集嘅結局篇，亦都係嚟緊呢個禮拜啦。咁就到時再同大家直播。 Yes，到時我再話你知，我頭先一路好想講，但係又冇講到，有機會話你知嗰樣嘢。我走去再講多啲，雖然我已經講咗好多。好，拜拜拜。拜。記得鎖定埋堆堆 APP 啦。